大家好啊，又係我 Samuel 啊。咁今日咧呢個芙莉蓮合作就開始咗啊。咁佢有降臨寵啊、斷頭台阿烏拉啊。咁咧見到一隊啊十分之勁嘅三體星際編程啊。咁想同大家分享一下，雖然咧未必有升3隻嘅必要啊，不過咧呢一隊係又快啦，又可以3隻，又可以升891。咁如果大家有咧就可以玩下或者再睇下咧呢啲輝科專用嘅隊伍咧都非常之好嘅。但咧我自己覺得，如果你普通嚟講咧，你睇翻一體星際編程都可以嘅。不過呢一個咧三體星際編程都係大概需要2分幾鐘就可以周回一場噶啦。咁先介紹下組隊編程先。第一隻用翻我哋嘅 XO 加 CP9、PC9 嘅變身寵啦。咁繼承咧可以冇任何潛角都可以噶啦。咁繼承咧計翻正定神1、2、2、4、5啦。咁主要咧係要翻一個4回復強化啦，同埋2 SB 嘅。好，第一隻嘅阿烏拉啦，就會用翻一個解覺繩嘅武裝，咁裝翻 SB Plus 嘅超覺繩啦，冇任何潛角都可以噶啦。咁我嘅武裝就用7598啦，咁呢一個咧主要係2 CD 就係解覺繩，咁用翻一啲其他2 CD 解覺繩嘅，無論係角色啦，定係寵咧，定係武裝都係可以嘅。咁最緊要可以解到5 turn 嘅覺醒啦，咁用翻一個7813啦，或者7151都係可以嘅。之後另外2隻嘅阿烏拉都一模一樣噶啦 ，SB Plus 嘅超覺醒冇潛角，咁佢就用翻呢個5 SB 嘅武裝，希望大家有2隻啦。咁之後第2同第3隻嘅阿烏拉係一模一樣呢一個配置嘅。咁最後一隻自己嘅隊員啊，獅龍幻視親身之獅龍幻視6109，咁裝翻 SB Plus 嘅超覺醒，冇任何潛角都可以噶啦。咁就會用翻 Thanos 繼承啊，咁就一個50% 嘅重力，去到最後一關使用嘅。之後借朋友嘅 XOPC9 就需要翻一個屬性吸收貫通啊，咁因為有一關咧會吸火屬，咁就可以幫我哋咧唔俾佢吸啦。另外就要裝翻3 SB 嘅武裝。咁呢一度咧就裝翻積機嘅短冊啦，咁準備好呢一隊咧，詳情可以翻左上角啦。咁即刻咧同大家打一次，睇下呢一隊咧三體星際編程有機會比一體星際編程更加快，不過編程難度咧就一定係會高啲噶啦。入到嚟我哋先開翻我哋頭尾嘅隊長技能啦，然之後開翻我哋嘅技一。之後開翻我哋嘅阿烏拉，咁呢度咧中間咧可以做一啲補充，就係如果你阿烏拉咧已經開始升咗技咧，咁佢嘅譬如第一隻解覺醒嗰隻嘅技能咧，就未必要用到2 CD 咁快嘅，咁你就可以用翻啲3啊、4啊、5啊，慢慢逐 round 騰上去啦。咁根據你嘅升技而需要嘅 SB 數係越嚟越少嘅。咁第一關開完晒技啦，詳情參考翻左下角，我會打文字俾大家啦。第二關十分之簡單啦，用翻阿烏拉第一隻嘅技2，咁你2 CD 咧，即使1技都冇升過咧，都有足夠 SB 噶啦。之後繼續我哋1、2技嘅 loop 啦，開翻1先，之後開翻2，咁都係轉翻盤面，有幾多4粒就轉幾多4粒啦。咁呢一個咧，即使係俾人哋細盤面咗嘅時候咧，我哋有最少3個嘅 U 咧，其實都有足夠嘅火力嘅。咁去到後邊，大家就要小心啲啦，因為去到第3關嘅第2 round 開始咧，佢係會將我哋嘅盤面縮成5×4嘅。不過喺5×4嘅盤面底下咧，我哋都有足夠嘅火力，轉到3寸嘅 U 咧，基本上咧都夠火力噶啦。入到嚟第3關。第一 round 先開翻，都係繼續我哋1、2技嘅 loop 啦。咁呢一度咧可以留意翻咧，我哋盡量咧地燒多啲心珠嘅。好 OK 啦，盡量燒多啲心珠。因為咧，如果盤面太多心珠嘅話咧，喺個縮盤面底下咧，我哋有機會唔夠火水珠去俾我哋轉 U 噶。咁所以咧，每一 round 都盡量去轉走翻晒啲心珠啦。好，縮完盤面都一樣噶啦，照繼續我哋1、2技嘅 loop。咁呢度3粒心珠十分之良好啦，咁一定夠我哋嘅火水珠啦。係非常靚嘅盤面啊，都仲有4寸嘅 U， 同埋清走晒啲心珠。好，咁已經順利嚟到波士關卡啦。喂，今次個盤面都 OK 嘅，有
5粒嘅心珠都有足夠嘅。咁我哋第一 round 啦，先繼續我哋嘅1、2 loop 先，1、2 loop 先打爆一個盾啦，同埋射一個盾先。咁呢度盤面繼續轉翻我哋嘅 U 版面，咁呢度係啦，要燒翻呢個盤面，夠翻有3個 U 啦，再加2寸嘅1寸火1寸水，好足夠火力。之後啦，呢一度呢，我哋就可以殺埋佢噶啦。第2 round 開翻我哋1、2技嘅 loop， 射埋最後一個盾，然之後開翻 C 龍繼承嘅技2 Venos 50% 重力，之後轉盤面最大嘅 U。咁就足夠啦。咁其實咧3寸 U 咧都夠火力噶啦。咁呢一度就順利係一個3體星技編成。咁最後咧佢會阿烏拉咧會講一句嘢嘅，不過唔使擔心係唔會打你嘅。咁佢就最後發瘋講多一句嘢。咁呢一個就係一個3體阿烏拉星技編成啦。雖然有啲貴嘅，但大家咧有機會可以想衝呢個891，咁就可以留意一下啦。咁睇翻呢，今次我邊打邊講嘅時間呢，都係3分幾鐘。其實唔講嘢呢，3分鐘內呢就可以打到一場噶啦。咁希望呢條片大家就算唔砌，都可以睇下呢一個嘅3體星技編成極致。咁如果比較簡單啲周回嘅話呢，或者1體星技編成已經足夠噶啦。我自己覺得呢，暫時睇落呢，呢一隻嘅阿烏拉呢，升1隻都足夠噶啦。咁係一個6 CD 技啦，2 turn 之間隊員變晒暗屬。傷害吸收同屬性吸收無效，同惡魔 type 傷害上限解放200億啊！咁全部600億嘅輸出啦。如果都係3屬惡魔 type 嘅話，咁今日呢條3體星技編成片嚟到呢度。如果你未訂閱嘅，記得訂閱。下條片見，拜拜。